各位教友大家好，今日我想同大家介紹嘅係三篇聖母經嘅敬禮。三篇聖母經嘅敬禮係一個非常有力嘅敬禮，為咗獲得抵抗大罪同埋善終嘅恩寵。首先，我想解釋下善終嘅恩寵係咩意思。善終唔係我哋一般喺世界上面聽到話唔好死於意外啦，死於非命啦，最好就係老死啊，或者安詳咁去死啦。喺我哋教會入邊，我哋聽到善終嘅恩寵咧，指嘅唔係呢個意思。善終之恩嘅意思只係人能夠喺天主嘅恩寵同埋友誼當中去世嘅恩寵，意思即係獲得永生嘅恩寵。呢個敬禮係聖母親自啟示俾聖女米狄奧。聖女米狄奧係13世紀嘅聖女，當時聖母顯現俾佢，同佢講：我希望你每日為我特別念三篇聖母經，為咗向我求得善終嘅恩寵。任何一個靈魂如果忠誠咁念三篇聖母經，我會喺佢臨終嘅嗰一刻，奇妙咁出現喺佢嘅眼前。我要令佢嘅靈魂滿日住喜樂。咁點解係念三篇聖母經呢？聖母亦都有解釋嘅。第一篇聖母經係為咗光榮天主聖父，係佢嘅全能將我嘅靈魂高舉，超越一切受造物，令我繼天主以後喺天上同地下擁有最大嘅力量。咁樣喺你臨終嘅時候，我要用聖父所賜俾我嘅力量去保護你，脫免任何邪惡嘅勢力。第二篇聖母經係為咗光榮天主聖子，因為係天主聖子將自己無比嘅智慧通傳俾我，喺你臨終嘅時候，藉住呢一個智慧，我要驅散你嘅靈魂所有無知同錯謬嘅昏暗。第三篇聖母經為嘅係光榮天主聖神，係佢將佢嘅愛、仁慈同充滿憐憫嘅甜蜜灌注入我嘅靈魂，所以喺你臨終嘅一刻，我要將死亡嘅苦澀化為充滿神聖甘飴同埋喜樂。永生嘅恩寵係嚟自耶穌基督，而耶穌係藉住聖母嚟到呢個世界上邊，所以我哋相信獲得永生、獲得堅持到底嘅呢個恩寵，最完美嘅方法就係藉住聖母有力嘅代禱。善終之恩其實係我哋每日都要祈求嘅。的確，我哋已經領咗洗，喺領洗嘅時候，我哋獲得聖化恩寵，成為天主嘅仔女。有人話喺我領洗嘅嗰一日，如果我即刻死咗，我係咪會即刻上天堂啊？其實係噶，因為領洗嘅時候，我哋係赦免我哋嘅原罪，亦都赦免我哋嘅本罪。喺嗰一刻，我哋嘅靈魂係完全潔淨，其實真係可以直升天堂。但係喺領洗之後，我哋都仍然會有陷於大罪嘅機會。犯咗大罪，我哋知道我哋嘅靈魂就會失去呢一個聖化恩寵，而必須要透過告解聖事而能夠重獲呢個恩寵，同天主修和。所以的確係喺我哋未行完呢個人生旅程之前，我哋會成日犯罪，我哋成日會跌倒，甚至我哋可能會犯大罪而失掉聖化嘅恩寵。好多人陷於大罪係因為由於佢哋缺乏謙遜。乜嘢意思呢？意思係佢哋以為憑住自己嘅力量，佢哋有能力去脫免大罪或者抵抗大罪嘅誘惑。其實抵抗大罪唔係可以只依靠我哋自己嘅能力，而必須要依靠天主嘅恩寵。所以我哋必須要每日向天父祈求，藉住聖母有力嘅代禱。如果我哋每日朝頭早去做呢一個三篇聖母經嘅敬禮，咁喺一日嘅開始之前，就會提醒我哋生命嘅目標同埋終向係永恆嘅生命。咁亦都會幫助我哋喺我哋嘅生活當中努力咁去避免大罪，甚至小罪。當然，我哋相信聖母對於呢個敬禮嘅許諾，佢會幫助我哋獲得善終嘅恩寵。但係天主嘅恩寵都必須要人嘅合作。正如我頭先講嘅，為咗脫免大罪，我哋唔可以只依靠自己嘅能力，而必須要依靠天主嘅恩寵。同時，為咗脫免大罪，我哋唔可以只係話依靠天主嘅恩寵，而自己乜都唔做。所以我哋必須要配合天主嘅恩寵。呢度值得我哋反省嘅就係，我哋有冇好好咁善用告解聖事呢？喺每一次當我犯罪，甚至係當我犯咗大罪，我知道我嘅靈魂唔再係恩寵狀態嘅時候，
我有冇即刻去揾神父告解，即刻讓我嘅靈魂同天主修好，回復翻恩寵嘅狀態呢？定係我好多時候都係置我嘅靈魂於不顧，只係不斷為咗我嘅身體服務呢？所以喺我離開世界嘅嗰一刻，我係咪仲能夠保持呢個聖化嘅恩寵呢？事實上，我哋將來上天堂定係落地獄，仲係唔確定嘅事。不過係我哋可以掌握嘅事，所以我哋必須要堅持到底。正如耶穌講嘅，唯獨堅持到底嘅才可得救。